受咗在家菩薩戒之後，家人好反對八關齋戒嘅過午不食。我食飯就怕飯戒有因果，唔食又會令屋企人唔開心，進退兩難。請問法師應該點算好呢？係啊，呢位信眾啊問得好好啊，因為呢啲呢係一個修行過程之中遇到嘅困難嚟嘅，咁所以呢，尤其是持午添，咁你食素已經係困難啦，咁再加上持素，咁呢個功德真係好大嘅。喺佛法裏頭呢講呢，我哋持素同埋持午呢個功德係無量嘅，咁呢個係有困難嘅，咁我哋點做呢？有時呢，都會係心平氣和啦，要自己要明白對方唔明白啦，你自己其實又唔能夠話好執着啦，因為其實呢個都係一路要修持自己係一個自在嘅狀態去進行嘅，咁呢個先係叫修行嘅。如果唔係，你越修越煩惱，你修嚟做乜嘢呢？一味話功德啊，好啊福報啊，但係你冇去慢慢去修持，去處理現實狀況嗰個問題，其實你係有一啲呢煩惱喺入邊嘅，所以呢個呢係唔緊要㗎，你係要長遠心。長遠心就係話喺呢啲過程中，其實係鍛鍊到我哋用佛法去處理呢啲問題，咁呢從而呢唔使急，係慢慢一步一步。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呢，你個智慧就生長。好啦，你做到呢個行為，譬如素食啊，你變咗素食，你變咗唔殺生啦，唔殺生個人就祥和啦。咁呢個自在啦，自在你嘅時候思考呢，你會客觀啊，唔會話好執着啊，唔會話好辛苦啊。咁你要用呢個心態去處理啲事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有提升到你個智慧㗎啦。咁所以喺呢度嘅時候呢，你要忍耐咯，忍耐人哋唔明白你亦都係要學習到自己，亦都忍耐，去慢慢真係改善到自己，去學多啲佛法，了解多啲佛法，咁從而呢，大家去交流交往，自己真係修得好嘅時候，旁邊嘅人一定係睇得到嘅。咁當你真正修得好，真係話有功德啦嘅時候，人哋睇到佢都會跟住學嘅，所以唔使心急話一定係要得到啲乜嘢結果，因為我哋係一生一世去修佛法嘅，甚至係生生世世嘅。我哋最緊要就係發咗呢個心願，我哋係修智慧嘅福報，修有智慧、有定力、有呢個心量，同埋有包容呢個心，其實我哋就已經係不斷咁樣進步緊㗎啦。咁所以喺呢個途中呢，要慢慢咁樣去修持到一個好平靜嘅心態啊，同埋好祥和嘅心態咯。咁大家都其實都會睇到嘅。咁你自己慢慢去修上去，都知道嗰個功德係無量無邊㗎啦。其實就唔需要話人哋認同㗎啦，因為你已經得到利益，你自己會知道嘅。咁別人見到嘅，亦都會去向你學習。如果收唔到嘅，亦都唔知用咩方法嘅，就多啲去同大眾去交流啦，去多啲去寺院啊，去請問下法師啊，多啲交流啊咁樣咯。其實就冇一定要係話一聽到做到就係永恆嘅，佢係其實呢個修行嘅過程就係增長智慧嘅過程，所以唔需要急嘅，係啦，阿明。